咁呢啲工作呢，都係我日常嘅嘢嚟嘅。咁我例牌就 mark 一 mark 個標先。OK。咁呢個陣間先慢慢填都得啦。係啊，慢慢填啊，陣間先。咁啊，飲啖水先。口渴啊，大佬，冇水啊。有喺度。標紙啊，呢度係就係樣衰啲，不過就係咁咯。嗱，咁紙就咁寫啦，係嘛 ？OK 啦。暫泊一會，如有阻塞請電。咁裝水錶係啦，咁就話裝水錶咁樣咯。執幾樣簡單嘅工具，點簡單法呢？膠布要有啦。OK， 有個箱喺下邊，好亂啊嘛！架車，自從嗰個整完之後，整完椅套之後，就係咁亂啦。呢個兜，呢個兜食唔食到糊都係靠呢個兜啊！有啲散嘅膠布。我會用嗰啲散嘅先，係啊。咁呢啲都係一啲做嘢嘅智慧嚟嘅。咁樣樣嘢都用心，個個都識做啦。但係個個都識做嘅時候，點樣可以分高下呢？係嘛？你樣樣用料，你同人計過度過，短嘅又用埋去，長嘅又用埋去。剩翻少少用埋去，而且用嘅嘢好精準，冇乜出錯嘅話，老細見到你啊，即刻碼住你啊，唔俾你走啊，係嘛？因為呢啲都係你嘅本錢嚟嘅，本錢。咁個頭咳啦，細細把得啦，熄匙啦，鋸片我要攞鋸片。有相機有成 ，OK。咦？點解個兜仔唔見咗嘅？上次整完啊，度咗黐線，自己攞咗喺度。咁有啲嘢唔用都要攞啊，就係螺絲批啊、戒刀啊、錯啊、他筆仔啊、膠布有散啊。咁一啲係。都夠啦，唔夠可以返嚟攞噶嘛。OK， 跌咗啲不鏽鋼螺絲，放返度先。有時啲嘢多得滯啊，成日都要攞時間去執嘅。我想攞支鋸片，冇鋸片嘅。鋸片都幾緊要嘅噃，大力鉗，攞個大力鉗，攞個鯉魚鉗。大力鉗、鯉魚鉗 ，OK。我想揾支鋸片啊，始終都係有，因為鋸片好多嘢可以用，啱用啊。咁攞咗唔一定有用，但係唔攞你拿起手又係翻轉頭攞，又係論盡。咁我有車仔，我會攞車仔。不過如果專業少少，我會攞呢架啊，攞埋頭先個兜兜。既然有車仔，梗係成箱啦，係嘛？你望落個感覺，俾個客睇到係咪鋪好多先？你揸支螺絲批，揸把鉗，你係啊，你冇錯，你係做同一樣嘢啫嘛，都係。但係問人哋望起，哇嚇咁簡單㗎就原來，我都識做啦咁樣，咁成件事咪冇咁專業咯，係嘛？咁如果你話呢啲
整色整水嘢，即係啲排腸嘢，其實咁你着衫都係㗎，着衫你着得靚都係排腸嘢㗎，唔通你就着到肉肉酸酸咁咩？係嘛？咁好多時都係人哋揾你做，人哋覺得你啊夠專業喎，夠重視我呢樣嘢喎，佢整少少嘢都成大架餐過嚟㗎，攞起手用乜都有㗎，咁你成個身價咪又再高啲咯，咁又係一啲進步空間嚟嘅，因為以前做嘢咧有啲同事咧，應該係話好多同事啊。好多同事都係唔願意買嘢嘅，佢哋好用起嗰樣就買嗰樣，就唔買多都唔會嘅。嗰啲工具啊，自己啲本錢嚟㗎嘛，佢哋都唔係好願意買。好似行錯路，行呢度，好似係呢度，有冇記錯咧？呢度嚟㗎係嘛？我真係唔係好記得邊度。冇乜方向啊，跟人行，人哋行你就行㗎啦，係嘛？睇下個地址先。呢度，係啊，呢度。唔怕嘅，嗱，總之咧，呢啲情況保持笑容 OK 㗎啦。講聲俾個姐姐聽先。係你好，嚟裝水錶㗎。哦。想通知你一聲，一樓、2樓唔好用水啫。暫時我會閂咗個水佢。好啊。整完之後我再話聲俾你聽，你就試試。你唔好用水，有冇洗緊衫嗰啲啊？而家冇。我整完我同你講聲。好啊。OK， 好，唔該你。好。咁呢個使唔使刮一刮啲瓦咧？唔使啦，因為呢個係兩邊夾實佢嗰度力嚟嘅，所以就唔使喺啲螺絲瓦度打嘅。睇下佢有冇通。有冇擠塞？有冇阻塞？冇。咁記住，度數向屋，度數向用嗰邊，向錯唔得㗎，向錯釘牌㗎。OK， 好，呢邊喐少少，呢度上翻實少少。嗱，扭幾格，你 feel 到佢順住入嘅。如果唔順就扭翻轉頭出翻嚟，再扭過，再入過。嗱，咁入咗，大冧把向上啦，細冧把喺下邊，大冧把上面。嗱，有個兜嘅好處就係我全部嘢喺個兜度插啦。冧把嗰邊向屋裏邊。當我就唔得晒。咁我會頭尾都磅一磅嘅，咁盡量令個錶個刻度係向出嚟。開少少水嘅時候咧，睇清楚個錶，穩陣啲睇清楚個錶，因為呢啲唔錯得㗎，一定係順住個讀數係加上去嘅。嗱，依家1710啊嘛，開少少，1711、1712。1713咪啱咯，係嘛？1714、1715啱咯，即係順啱方向啦，冇理由一路開一路減噶嘛，係嘛 ？OK， 啱啦，咁記住唔好一下就撞落去，因為佢上面可能有時用緊水唔知咧，要冇水去開住水喉啊嘛。咁你慢慢谷上去咧，嗱跟啲掣頂，慢慢谷上去，咁佢一來佢又唔使嘣一聲有水啦，二來咧。你等上面有個心理準備，係有水嚟啦。咁應該谷順咗咧，應該係停嘅度數。如果你見到佢停定又有少少喐咧，你最好閂翻佢，因為應該有啲水龍頭未閂實啊。嗱，咁呢度唔喐啦，唔喐咁我轉頭會去個尾位嗰度放一放啲氣。呢個都開得，頭先開咗啦，冇事啦。OK， 呢個開1734、1735、1736、1737啱啦。138、139、1740，啱啊！順住佢，啱。開多啲，谷順咗佢會慢慢停，但係佢唔停喎，
唔停係咪上面用緊水咧？開開都停 ，OK， 停嘅 ，OK， 停嘅 ，OK， 細心啲睇，停嘅就 OK。如果唔停嘅，閂翻去問下佢，走上去問下佢上面係咪用緊水。如果唔係就隨時整到人哋周圍都濕晒。我會攞嚿紙巾抹一抹啲口，睇下佢係咪冇漏水先。因為全部嘢都濕咧，你唔知邊度有冇漏水啊嘛，係嘛？喐邊度就睇下邊度咯嚇。OK， 呢啲都順便睇睇啲掣頂。OK。睇陣啦，咁而家抹晒冇水珠噶嘛，咁陣間臨離開之前望一望係咪冇水珠，如果有水珠即係漏啦，係嘛 ？OK， 呢度少少心，閂咗先。頭先喐咗少少，咁我會開呢度。因為呢啲唔錯得，有失專業。你自己睇到自己執咧，就係正常嘅流程。如果人哋睇到人哋叫你執咧，就唔正常啦嗰啲。OK。再嚟 ，OK。人哋睇到叫你翻轉頭執嗰啲就要執手尾咯，自己睇到自己執嗰啲就正常流程啫。你仲轉緊噶嘛，因為係咯 ，OK。睇一陣間。呢度有執過 ，OK。表面上冇啦 ，OK。表面上冇嘢。好啦 ，OK 啦。咁我會趁依家影翻張相先，交差啊。你裝好就得㗎啦喎。裝好啦，係啊，影翻張相，文件嗰邊我同佢搞就得㗎啦。係啊，都搞掂啦，叫做話聲俾佢聽，裝好咁樣啫嘛。係啊。OK， 好。咁睇陣先，睇陣睇下有冇漏先，睇清楚。OK。我可唔可以上去試一試，放一放啲氣？如果唔係啵啵聲。唔該。可唔可以上一上天台啊？係啊。有個水喺上面嘅應該。哦。係啊，要開一開，放嗰啲氣先。哦。係啊。我唔知有冇鎖啊，係啊，所以講聲你聽。喺呢邊開。好。得，放咗啲氣去啫。如果咪要燒爐啊，有可能會。咁搞掂㗎啦。搞掂啊，係啊，因為。上面嗰個啊？上面同下面都係裝個頭。個頭哦，嗰個係師傅整啦，嗰啲就唔係我整啦。邊度？你識唔識啊？邊度？你幫我裝啊！噴水嗰度啊嘛。係啊。噴水我知啊，睇咗啦，頭先睇咗啦。裝個咁嘅頭啊？你呢個頭新嘅喎。唔係新。呢個啊嘛。好似一個呢個頭上去。哦，要將呢個扭出嚟，我可以試下，但係未必整到。我要將呢個扭出嚟。因為佢唔係呢度扭啊。
如果呢度漏咧，係呢度接得唔好嘛？嗱，你睇住咯，睇住咯。嗱，我撳住呢度唔俾佢出水啦，我開少少。你見到係上面漏嘅。哦。係上面漏嘅。哦，明。咁所以唔關呢度口事咯。哦。你依家扭嚟扭去都係扭呢度口啫嘛。係啊。咁呢度口唔漏都冇用，今日因為都唔係呢度漏。哦，明白。係上面漏。哦，明白。咁所以我依家揾啲嘢試下扭唔扭到呢度出嚟。哦。唔一定整到，但係試下。哦。試下。個客整起上嚟有嘢要整咧，就可以試下幫手咯。唔知得唔得㗎？冇㗎，呢啲冇損失嘅。幫到就幫到，幫唔到都唔關我事啊嘛。係嘛 ？OK， 呢塊皮呢度。以前做落漏咗啲嘴，以前做落有剩翻啲嘴喺度。幾粒嘅。以前儲落呢啲好橋咧，揦起手有用嘅。唔使你呢啲培訓都有嘅。做開咪有咯，做開儲下就儲到啦。所以我都唔敢答你一定有，只可以話俾你聽，試下揾下。金屬㗎嘛，人哋呢啲。係咯。咁低咪洗唔到煲。唔係，佢呢個可以咁樣整上嚟。射住自己，你洗唔到煲咁低咪？應該都 OK。如果真係佢有漏水咧，就唔好夾硬啦，因為始終佢細呢個少少，細呢個少少。咁有個最折衷嘅方法就係你直接扭翻。如果呢個甩出嚟先算啦，如果呢個甩出嚟先算啦，咁你直接扭翻呢個上去，配翻塊皮黑色嗰塊，配翻落去。唔係㗎啦。呢個係又係細佢少少啊嘛，細佢啲啲啦，啲咁多啦。同埋佢膠咧，金屬佢冇咁多彈性啊嘛，膠佢一壓迫佢，可能佢細咗少少，佢咪漏水咯。咁如果真係呢個都唔得咧，你記住扭翻呢個落去。即係原佢嗰個。揾啲可以索嘅嘢索呢度，直接成嚿粒咯。佢有啲嘴可以成嚿粒嘅，佢有一紮幾個嘴噶嘛。係啊。好似呢啲嘴咁樣噶嘛，咁你成個笠住佢咯。因為呢個原配係啱啊嘛。咁你笠住呢度，再揾呢啲抹鎖住佢。咁呢個就最一定得。依家呢個都 OK， 你可以試下先。係啊，用完先咯，用完先。係啊 ，OK， 試下。唔使客氣 ，OK。呢個我嘅，呢個我攞翻，得 OK。有攞咗啦，俾咗封利是，俾咗利是我啦佢，係啦，OK。唔使客氣啦，少少啫嘛嗰啲 ，OK 嘅，係啊。好，搞掂。嗱，又一次證明啦，架撐咧有跟喺身咧幾好，係嘛？個客又滿意，你做多少少，其實你唔使怕蝕底嘅，因為人哋覺得你專業，幫到佢手。其實佢可能下次又介紹另一個咧，可能或者佢下次買多另外間屋又揾你裝修咧，係嘛？咁啊又有嘢做啊，係嘛？咁同埋你就算乜都冇都好啊，你質素係你自己做嘅，質素係屬於你自己嘅，冇人可以攞得走你嘅質素啊！只要你唔好影響你，譬如做到夜晚9點咁，梗係唔好啦，係嘛？咁我依家都係用多半個鐘左右，咁我7點3開工，我翻到去仲有時間食下飯添，咁絕對係隨笨有精啊！係啊，咁我呢扎嘢咧就上翻車先，咁我呢條片分享到呢度先，我陣間再拍條車片，拜拜。